主席，喺2010年，南華早報就宣布由吉林省嘅政協黃向偉先生出任總編輯。之後處理李旺陽先生被自殺事件篇幅只係收窄成為100字嘅簡訊。2011年，政務官鄧忍光接任廣播處長，上任3個月後即決定踢走烽煙節目主持吳志森。從此節目中尖鋭嘅評論聲音不再。2年之後，鄧忍光企圖將王牌節目鏗鏘集頭條新聞改到零收視嘅亞視播放，又要求腰斬以事論事，更加計劃將反對派代表人物施永遠永遠署任。2012年，中聯辦郝鐵川致電信報老闆李澤楷，指責信報花太多嘅篇幅批評梁振英啦。梁振英上台之後，向信報發律師信，告評論員練乙錚先生誹謗。第2年，信報接連發生人事變動，總編輯陳景祥被調至其他崗位，以辛辣評論見稱嘅專欄獨眼香江編輯游清源更加係拉隊走人。2012年，DBC 數碼廣播電台踢走鄭經翰，股東黃楚標喺股東會上坦白講出，中聯辦唔喜歡名嘴李慧玲，唔希望佢喺 DBC 節目出現。1年之後李慧玲本身亦都喺所屬嘅商業電台就被調離早晨嘅評論節目啦。主席，香港嘅言論空間近年不斷受壓，批評中央、批評建制嘅傳媒人一個一個被消失。呢個絕唔係一個個別例子嚟嘅，我哋必須要立即發聲。主席，有人曾經同我講，就問我話：喂，傑哥，自由幾多錢斤啊？你咁樣關注李慧玲、吳志森冇公開，不如你關注下我好過啦。咁，主席，其實新聞自由、言論自由幾多錢一斤呢個問題亦都的確令到我有一啲反思嘅。反思嘅結果就令我想起德國神學家馬丁尼莫拉一首好著名嘅詩，叫做《懺悔文》。如果將呢個詩句應用喺香港當下嘅傳媒情況環境大概可能會變成以下咁樣：起初他們把吳志森滅聲，我保持沉默，因為我還可以在電視見到他。接着他們把李慧玲從早上調到傍晚，我保持沉默，因為我冇咁早起身聽電台。後來佢哋更換咗報紙嘅總編輯同埋編採嘅高層，我保持沉默，因為我唔睇報紙嘅。最後，他們不發牌給香港電視，我保持沉默，因為我已有足夠電視台睇啦。最後，他們衝我來了，卻已經沒有人站出來為我說話了。呢個時候，魯迅先生嘅說話亦都喺耳邊響起：不在沉默中爆發，就在沉默中滅亡。主席，今日我哋要企出嚟捍衛新聞自由，捍衛編採自主。其實我哋喺度捍衛緊嘅係我哋自己嘅知情同埋免被洗腦嘅權利。今日政界歪理橫行，呢兩句說話，主席一定成日都喺耳邊縈繞嘅。唔講又唔代表唔做，講咗又會當做咗。梁振英就係靠呢啲語言藝術嚟到欺騙市民，蒙混過關。公眾只有靠新聞工作者將呢啲謬誤過濾，將真相呈現，先至能夠認清
梁振英嘅所作所為。新聞自由其實係自由之本，如果傳媒成為咗政府同埋權貴嘅扯線公仔，700萬香港人就只能夠沐浴喺虛假謊言之中，對權利被蠶食可以懵然不知嘅。主席，2014年將會係非常關鍵同埋重要嘅一個年頭，特別係政改嘅啟動呢，咁樣係會將影響一眾權貴嘅利益板塊嘅，同傳媒有關嘅事件接連喺今年初發生，舊年底發生，我相信絕不是巧合，因為唔希望香港有真普選，堅持普選要有篩選嘅人，自然係希望傳媒全數歸邊，等佢哋可以控制討論。特別係有傳梁振英上台，根本其中一個政治任務就係整頓傳媒，咁就更加令人覺得一連串嘅事件空穴來風，時別有因。果然，整頓之風係越吹越烈。呢一次輪到明報，可以講係駱駝背上最後一根稻草。明報喺去年嘅10月連續幾日嘅頭條報導香港電視不獲發牌嘅新聞，大家係記憶猶新。有傳明報編務董事呂家明喺內部會議上對此大表不滿，埋下咗撤換劉進圖嘅伏線。主席，我並非想喺呢度評論邊啲人係有能力做總編輯。我同埋各位香港市民一樣，係企喺讀者嘅立場，去質疑明報管理層呢個決定背後有否政治目的？點解明報會突然換走冇犯錯嘅劉進圖，換嚟兩個同香港民情脫節，甚至乎有打壓傳媒往績嘅傳媒人接任呢？遠嘅就唔使講啦。我哋姑且睇一睇明報撤換總編輯事件後惹嚟各方嘅評論。由呂家明主理喺加拿大出版嘅《明報加東版》，竟然抽起咗最少10篇批評明報管理層嘅專欄文章。我自己嘅文章呢，亦都係被抽起嘅。究竟喺呂家明嘅眼中，報紙呢個平台係咩呢？係開放俾正反立場開放切磋嘅空間，定係只能夠容許唱好唱紅、營造歌舞升平嘅機器呢？喺佢治下嘅明報，以後會唔會只有梁振英教你點樣煎紅衫魚，而港視被不公平對待嘅報導就會消失得無影無蹤呢？傳聞接任嘅南洋商報前總編鍾天祥一直喺馬來西亞同埋新加坡工作嘅，而呢兩個國家嘅新聞自由指數呢，就分別係喺179個國家裏邊排行第145同埋149嘅。來自馬來西亞嘅自由撰稿人特意撰文俾香港人，形容張曉卿嘅傳媒王國喺馬來西亞，我引述，不僅削弱媒體監督政府的力量，也縮減公共討論的空間，壓抑了社會內部的進步力量，強化反智與犬儒的氛圍，影響社會的民主化腳步。引述完畢。前車可鑑，我哋是否仍然要保持沉默呢？係咪要等待報南洋商報嘅後塵變成人民日報，然後先至驚嘆為時已晚呢？主席，如果你仍然覺得明報呢一個撤換總編係個別嘅例子，
請睇睇當權者無形之手點樣將我哋嘅傳媒行業弄得烏煙瘴氣。傳媒嘅營運資金來源一大部分係靠廣告嘅收益嘅。梁振英不滿一傳媒眾人皆知，但係為咗懲罰《蘋果日報》，梁振英竟然要經濟手段都出賣。有傳聞就話佢派身邊嘅人致電嘉里地產，要求叫停地產廣告，等蘋果係少收90萬。另外亦有傳聞，對於一度未有配合梁振英抽蘋果廣告嘅渣打銀行梁振英竟然以拒見渣打嘅主席同埋拒絕擔任渣打馬拉松嘅主禮嘉賓作為要挾，變身小學雞大玩。你同佢玩，我就唔同你玩啦。呢一啲杯葛嘅遊戲，營造敵我嘅矛盾。主席，以我嘅理解，乜嘢係自由經濟呢？係包括一個完全不受干預、自由競爭嘅營商環境。但係傳媒界嘅營商環境又係點樣呢？你唔聽政府話，政府就會用無形之手斷你米路。香港有好多年獲得最自由經濟嘅稱譽，梁振英，你係咪想連呢一個稱譽都將佢唔放過，為你嘅面子而一手摧毀香港另外一個核心價值，然後喺歷史書上面留下污名呢？主席，我哋嘅傳媒行業已經係吸弄到烏煙瘴氣嘅啦，光怪陸離。好似睇下我哋嘅電視業，亞視單單喺2012年就已經被通訊事務管理局懲罰5次，涉及23萬嘅罰款，其中包括 ATV 焦點累計被罰3次，共10萬嘅罰款。抹黑學民思潮嘅一集，竟然錄得共超過42000宗嘅投訴數字，史上最多。無線電視嘅東張西望電視牌照風雲一集，共收到超過27000宗投訴。無線電視嘅節目緊隨 ATV 焦點，成為史上投訴數字排行第2嘅節目。但係今日呢啲節目仍然都喺黃金時間播放嘅。我敢問一句，公理何在呢？主席，喺烏煙瘴氣嘅傳媒行業裏面，我哋亦都想藉呢個機會向港台嘅員工講一聲加油，因為你哋係香港唯一嘅公營電台。引述世界電台電視議會嘅定義呢，公營廣播機構係不受制於商業或政府利益，市民才是老闆。港台唔係政府專用嘅宣傳工具。我希望港台繼續提供一個開放嘅平台，秉持中立嘅原則，為市民提供不受商業政治力量左右嘅優質節目。我期望香港市民，亦都包括本會建制派嘅同事，一齊響應呢個活動，就係一人一信致函張曉卿聯署嘅運動，亦都呼籲張曉卿先生唔好輕易出賣明報，將讀者嘅靈魂當成親近權貴嘅禮物。謹此陳辭。